喺呢個繁華嘅都市背後，祭祀呢兩隻字，你會聯想到啲乜嘢啊？係鵝頸橋嘅阿婆打小人啦，定係七月節燒街衣啊？其實祭祀當中包括好多唔同嘅文化、唔同嘅知識、唔同嘅背景。有人話過，我哋香港係文化嘅沙漠，呢啲舊時代嘅產物，我哋唔需要嘅。但又係咪真係咁呢？係咪真要等到我哋嘅文化消失咗，我哋先去記住，先去懷念啊？我係你嘅所長，我姓陳，大家都叫做陳師傅噶。如果大家對個頻道有咩意見，甚至有咩想我哋拍嘅，都可以話俾我哋知，我哋會努力去發掘更多唔同嘅祭祀文化俾大家嘅。好，咁多位團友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研究所。我哋再講多次，我哋嘅所名叫做香港祭祀研究所，希望大家都會鍾意啦。睇我哋片記得要 like、share、訂閱，撳埋鐘仔，等我哋有片嗰陣時第一時間都會知道。因為你嘅支持就係對我哋一份嘅鼓勵。好，大家好，咁我哋今日咧非常之榮幸可以邀請到阿毛師傅進行一個訪問啦。阿毛師傅，我哋見到呢啲咧同我哋平時見到嘅獅啊、麒麟有啲唔同喎，呢個係咩嚟嘅咧？嗱，依家咧你見到呢度三隻咧都係叫做貔貅啦。咁啊，因為我師傅陸桂平喺60年代至70年代頭咧，就跟咗一個流民派嘅即係師傅啦。咁咧就係鄭敬明師傅嘅入室弟子，佢叫做陳興。咁現在都佢應該係陳興師傅，應該就80多歲㗎啦。咁咧當時咧我師傅陸桂平咧就細佢少少。咁佢哋以前啲人咧，咁啊陸師傅就拜咗洪拳啊羅龐師傅為師，就學洪拳嘅功夫同文武師。咁但係阿陸師傅咧就係一個武林嘅熱愛者，非常熱愛，可以叫做武痴。咁咧就好中意功夫，好中意武術。咁以前啲人咧即係好忠心一個師傅，拜開個師傅咧，亦都唔俾或者唔容許你去學第二家，除非嗰個師傅離咗世啊，或者點樣之後。咁通常咧同一時間咧，咁但係佢又好中意學習好多功夫啊。咁所以咧就認識咗呢個阿陳興，就係流民派。咁流民派師傅阿陳興咧，佢嘅師傅鄭敬明嗰間館咧就散咗啦，六幾年散咗咧。咁啲徒弟咧，包括阿陳興本人咧，就有啲又攞住啲貔貅啊，有啲又攞住啲茶叉啊，有啲攞鑼咧，就去唔同嘅地方嗰度再拜師學藝。咁陳興師傅咧就同我師傅陸桂平咧就認識，咁大家好朋友就交換功夫，即係我教你流民派，你就教我洪拳。咁啊，我教你武貔貅，你就教我武師，咁嘅意思。咁所以咧就我哋呢個貔貅係陸桂平嘅師傅陳興咧傳落嚟俾佢，而呢個貔貅嘅造型啊製作者咧就係陸師傅自己親手整嘅。雖然佢唔係紙紮師傅，咁佢用咗竹圈啦，同埋啲雞仔網啊，所謂以前叫做，咁咧就好似燒雞翼啲 BBQ 啲雞仔網，咁咧就屈落個竹框嗰度，然之後咧喺嗰度面頭咧撲浸啲沙紙啊、報紙啊、一啲草啊、可能打下石膏啊咁咧，就整咗個殼之後咧，就攞去俾畫獅子嘅師傅就金拳啊。應該係70年代嘅時候咧，攞俾阿金拳師傅咧就畫呢隻貔貅。而家呢個花紋
造型就樂師傅做嘅，但係上面個花紋就當時金拳嗰個樣，嗰啲花紋依家都係咁嘅樣嘅。排九色仔啊、上天至尊啊、色仔啊、排九啊咁啊、如意啊，全部都係呢個造型。我就係跟阿樂師傅個樣 copy 個形態，跟住再喺上面畫咗佢嗰個花紋，就變咗而家呢個樣啦。佢點解會用排九啊色仔係即係寓意招財揾錢？因為嗱有貔貅啦，顧名思義咧，貔貅就好似咧就係話大殺三方，貔貅咧就有入冇出嘅，即係冇劈劈嘅。咁啊有入即係坐咗青就唔使套啊咁啊。咁所以嚟講咧，就貔貅咧基本上咧如果你見到有坐青環節咧，基本上佢唔會就套青，最多套條彩旗啊，套啲意頭嘢出嚟嘅啫，就唔會真係套咗落個口度。個彩旗咧都會掛喺佢個口嗰度，一路唔係離開咗個身體嘅。咁所以咧賭場或者賭檔做夜場或者所謂叫做非正常行業、非正行嘅一啲行業咧，就好多時候咧，尤其是同賭錢有關嘅一啲行業、相關行業咧，就好喜歡貔貅，因為佢個意頭好，啱佢哋個行業啊，亦都為佢哋帶嚟財富。咁所以嚟講咧，一般咧貔貅古時咧幾十年前，我哋細路仔學冇貔貅嘅時候咧，我哋接啲 order 咧，一係就去差館、警署嗰度，警署去拜關帝係最中意冇貔貅啊！即係大埔警署啊！我哋以前喺大埔喺細路仔喺大埔學嘅，咁啊逢係大埔警署咧，有拜關帝嘅活動啊，關帝誕又好，過年啊年尾都好咧，咁啊除咗醒獅之外咧，就一定指定要去冇貔貅嘅，因為冇貔貅拜佢關帝。咁跟住第二個咧就係啲麻雀館啊，啲同即係賭場有關嘅一啲，澳門都係啦，澳門啲賭場啊都好中意見到貔貅嘅出現，因為為佢哋個行業帶嚟好意頭，即係會帶旺佢嘅生意啊。咁所以咧好歡迎冇貔貅。咁但係一般民間咧就好少嘅，除咗你冇個貔貅去賀誕啊、拜神啊、花炮會啊嗰啲之外咧，我哋有個禁忌嘅，冇貔貅唔會向住人去拜嘅。即係貔貅拜嘅時候咧，最多係對個神啊，對住個門口啊，對住一啲死物，就唔會對住個生人去拜。咁因為個貔貅個殺氣好大，因為如果向住佢拜咧，就驚佢受唔起，就有咩衝撞啊，就即係就唔係幾好啦。咁所以一般咧貔貅出現咧，都有少少即係有令人聯想到哇，好似好恐怖咁。其實你適當地去邀請佢咧，其實係一啲唔恐怖嘅。即係你清楚理解佢嘅性質特質之後咧，係咁你有啲生日就唔會冇貔貅啦，咁啊冇個麒麟啊，冇醒獅都冇問題嘅。但係一啲頭先我提到嘅嗰啲情況咧，就可以係冇貔貅，係咯。毛師傅，啱啱我哋睇到成個開光嘅儀式啦，咁我想問點解開光會係夜晚開光嘅？係咪有咩特別之處嘅咧？其實夜晚開光咧，就因為現代人因為就住工作啦、上班嘅關係啦，咁通常一般咧，我哋冇麒麟同埋冇貔貅都好咧，所擇嘅時間嘅夜晚並唔係而家呢啲鐘數，係過咗11點嗰啲鐘數。咁但係現代人咧，大家揾幾十人去半夜3更打鑼打鼓唔係咁容易嘅事啊！依家以前喺農村社會咧，冇人理你，因為通常以前咧有麒麟新嘅麒麟啊、貔貅開光咧，通常喺年尾嘅，年尾家戶都好得閒啦，已經做即係農民啊嘛，係咪？咁啊農村大家都好得閒，係好迎接預備嗰個日子，所以就算你半夜3更打鑼打鼓，佢都唔會怪你嘅，大家知道嗰個日子來臨啊嘛，去迎接嗰件事。咁同埋加上咧，貔貅也好。麒麟又好啦，開光咧，因為佢嘅殺氣都幾大嘅，咁所以咧一般咧就會遠離民居，去啲郊區冇人到嗰啲地方，免得有相衝，即係唔會話有啲喺即係居民有居所嘅地方。因為以前我哋村開光麒麟咧，就一般喺啲路口，譬如講我哋去對面開光山邊，咁啊麒麟會翻嚟噶嘛，開完光冇翻嚟。經過啲地方咧，喺啲路口啊，喺啲通道啊，啲告示板嗰度咧，要寫明嗰段時間咩生肖咧，請嗰啲生肖嘅人咧迴避，唔好出現嘅。如果相衝到，唔好話我，因為我已經通知咗你，請你10月幾多號或者11月幾多號開光期間，唔好喺以上嘅路口嗰度出現，因為麒麟都準備要開光啦，或者貔貅準備要開光，為免相衝，為免傷和氣，我通知咗你先，盡量迴避。咁嘅意思，係啦。毛師傅，我哋都知而家嚟緊呢笪地有機會即係被政府收地啦。咁但係嚟緊會有咩打算咧？即係呢笪地方。其實喺依家嚟講咧，所有嘅村民或者所有包括我自己在內咧，好希望就係有一個合適嘅地方，令到大家都開心嘅。咁每個人
令到每個人開心嘅尺度，每個人都唔同啊嘛。係我嘅接受同你嘅接受都唔同。咁啊，總之希望咧人性化啲，即係可以貼切啲，就令到佢哋個個都大家都圓滿開心嘅收場嘅結局。我相信呢個前進嘅步伐或者係個方向咧，冇人能夠做得到嘅，亦都我哋係同意嘅，因為個社會真係需要進步嘅，唔可能永遠都停喺一個階段。咁好啦，工廠啊、商業啊，或者係私人地啊，或者係嗰啲村民啊，或者各種嘅團體啊、商戶啊咁我相信相關部門有咗好嘅適當嘅安排，我相信大家都皆大歡喜完美。咁啊，畫上個句號，大家都開心，留翻個好回憶。我相信呢個係大家都樂見得到嘅嘢。好多謝毛師傅接受我哋訪問啦。記得點讚、訂閱、關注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， 留意最新通知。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拜拜。
故事記得點讚、訂閱、追蹤，撳埋個鐘仔，我哋一有片你就第一時間會知道。對我句，因為你嘅支持係對我哋一份嘅鼓勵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